我嚟自終其一生，都係追求個真字。咁有啲能夠令你班下到學興一個二個都揚為道學，因為因為口裏邊嘅仁義道德，其實骨子裏邊個個都係顧自己。不過你一開口講嘢就眾口一詞，唔係話為咗國家利益就為他人謀幸福，總言之全部都係大公無私、道德高尚，做所有嘅事情都係為咗其他人，冇嘢為自己打算嘅。我呸！卡到學，卡到學，我唔會俾機會佢，我唔會俾機會佢。你睇下，我全身都係血，全身都係血，我死咗呢班假道學就唔可以再管我。我自殺死咗就冇人可以再管我，我自殺死咗就冇人可以再管